大家好啊！我哋而家就嚟到我哋嘅最後一堂課啦。呢一堂課我哋只要做一件好緊要嘅事，就係打包你嘅 AR 作品。之前上堂課你哋都已經學識咗點樣搞嗰個環境啊，model 點樣識別啦，然後場景嘅美化，動畫同埋粒子特效。而家你哋嘅 AR 作品都已經好完善啦，但係咧喺 Unity 入邊運行。係好麻煩嘅。如果你想 send 你個呢個 project 俾其他朋友，佢就會裝埋個 Unity，其實好麻煩。所以我哋今日要將我哋呢個 project 變成一個獨立嘅應用程式，將佢打包咗之後咧，我哋可以用個 .exe 檔就係可以運行啦，就唔使再開 Unity。你可以將呢個 exe 檔我分享俾朋友。好，我哋開始啦。好。好，打包之前，我哋就需要做最後嘅一啲場景上嘅調整嘅啦。首先就係有啲材質上嘅調整啦。我哋可以翻去我哋嘅 Unity 入邊，喺我哋嘅可以調校一下我哋 model 啲 material 嘅顏色情況，將佢轉誒係係。我哋可以調校一下佢啲顏色，佢啲反光度，佢啲金屬度，佢啲反光，我諗就識少少反光。嗯，好，係，我哋撳下我哋個 model，我哋 model 下邊有個 default，然後喺個 mesh render 下邊有個 materials，然後 double click 撳開我哋呢個版面，就可以調校嗰啲顏色之類嘅數值。同時咧，我哋可以再稍微微調一下我哋嘅粒子效果。哦，我將佢變成一個負數，佢可以慢慢吸引入去。係，呢個可以。然後我哋稍微整理一下我哋個 project file 啦。我哋要鏟晒一啲我哋而家喺呢個場景入邊冇用過啲資產，咁樣可以我哋打包之後可以更加快啲嘅。就譬如呢個 material 我冇用到，我就將佢鏟咗佢；冇用到我就將佢鏟咗佢。然後好，然後 create 一個新嘅 folder，裝住晒我哋嘅 animation 文件。OK，好。然後我哋最後喺打包之前再加 play，睇下有冇啲 error。我有試咗呢個叫乜先？係係好，佢可以正常 run 到啦。好，喺呢個情況下，我哋加 Ctrl S save 下呢個場景。
然後喺左上角有個 file 咁 build setting，我哋而家係 Windows、Mac 或者 Linux，好撳 build，然後係我哋 create 喺 D drive create 一個新嘅 folder 俾佢，就叫埋R workshop。OK，好，我而家佢就開始 build。標完之後，佢會彈出個我哋標完之後嘅 folder 啦，有個我哋嗰個 My Workshop.exe 呢個名，呢個係跟你個 project 個名嚟嘅。譬如你 project 就係叫 AR，佢就係叫 AR.exe。我哋而家 double click 打開佢先，試一下。係如果大家用呢個版本嚟 build out build 出嚟，係黑芒嘅，大家可以試下 download 呢一個版本嚟 build。呢個同時呢個都係 Windows 版本嚟嘅，用 Universal Windows Platform。同我哋咁因為有啲build out 做 Windows 版本係有啲問題嘅，所以我哋在而家轉成 build out 做 Android 版本先。我哋喺 file 呢度，file 呢度係選擇 build setting，然後 switch to Android。係，我哋等右下角呢個內容。好，我哋就見到我哋可以揀 build，我哋直接揀下呢個，然後保存到一個 folder 入邊，好，俾個名佢，然後撳 save，然後我哋睇下 console 呢度有冇 error。誒，冇 error，我哋睇下係 build out 咗一個 APK 文件。係，我見到有 error 彈出嚟啦。你對應嘅 error，我哋入去個 play setting，然後將 Android 版本寫成10.0，然後 save，然後我哋再 build 它。
係我哋記得喺呢個位 scripting backend 改成 IL2 CCP，然後 default 呢度會 take ARM v7，我哋 set 咗個 ARM v7先，然後撳翻個 ARM 64，然後記得將 Windows API label 校成 Angel 十，然後拉到最頂，我哋 set 咗呢個，然後我哋自己留翻呢個 OpenGL，將其他嘅譬如如果有其他嘅，我哋試呢個，然後加下減號鏟咗佢，然後睇下佢減下標，然後試呢個 folder，然後將佢標啊，係慢慢，我慢慢嚟嘅，由頭到尾係。首先我哋揀翻呢個 player settings，有個 other settings。首先呢個 untick 佢，原本係剔住嘅，我哋唔好剔住。然後呢個如果有兩個唔同嘅 API 嘅話，我哋鏟咗，我哋留翻呢個 OpenGL，將其他嘅鏟咗佢，咁樣 OK。然後拉落去少少，然後呢個 API label 減十 Angel 十，然後 target API label 就係 automatic。然後呢度原本係 mono 嘅，我哋要將 mono 變成 IL2CPP，然後我哋 default 係剔住呢個 ARM V7嘅，我哋 untick 咗 ARM V7先，然後剔 ARM 64，好，咁樣就 OK 啦，可以直接我哋就標出嚟。如果你標 out 唔到我哋嘅誒成 APK 文件嘅話，我哋都接受你將你四個 project file 積咗縮咗俾我哋嘅。咁我哋如何揾翻你嘅 project file 咧？就係我哋嘅 project file 呢度有三個點，show in explorer，然後佢就 default 會 select 住我哋個 project file，然後我哋就要 key 佢壓縮佢，然後將個壓縮文件再 send 俾我哋就 OK 啦。好。